所以錯就要認，打就要企定。我妹姐呢係唔會逃避嘅，為咗要補償之前嚟消費過呢個餐嘅客人，所有10號至13號嚟消費呢個定食嘅朋友，憑住收費記錄或者支付記錄喺20號之前嚟我妹姐呢度，我會補償返一份單人嘅定食份量俾你哋。呢個呢係我妹姐嘅承諾及誠意。各位嘅香港朋友，我係妹姐啊！妹姐首先同大家講聲 sorry 先，唔好意思，今次呢個98蚊嘅海鮮定食呢，有少少誤會，純粹呢係我哋啲片呢冇講清楚俾大家知，唔好意思，都好多謝大家對我妹姐嘅監督。依家我妹姐就同大家講清楚啦，呢一份呢就係我妹姐嘅98蚊嘅單人份量嚟嘅。咁呢度3款海鮮呢，就喺呢度咁多個海鮮呢揀3款入去嘅。之前呢我哋網上宣傳嗰個份量呢係雙人份量嚟嘅，嗰個圖片呢係有6份嘅海鮮喺度嘅。之前呢冇標明白，令大家誤會咗。呢一次事件呢真係好好嘅教訓，之後嘅宣傳我哋都會拍真實嘅單人份量、雙人份，我哋都會標得清清楚楚。希望各位消費者一齊監督我妹姐，多謝各位鬧醒我妹姐即刻改。